Hello，大家好啦。咁嚟到呢個 Minecraft 極限生存 ASD 極限生存，咁撳開。好啦，嚟啦。咁呢，我之前呢就好耐冇拍啦，佢話就嚟出啦，其實你哋嘅。校翻細聲啲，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唔係好大聲。咁啦，呢個扣會唔會扣好多啊？咁呢度呢，我就發現咗啲嘢啦。呢個小麥呢，唔知點解突然之間生得好慢嘅呢幾日。不過呢幾日我都唔俾開機，所以呢就冇玩啦。因為 Minecraft 時間你唔玩呢，時間係唔會變嘅。咁我自己玩嗰陣時呢，就發現嗰邊有一個村莊。行啦，Beach。咁啦，拎啲甘蔗行啦。咁我自己整多咗，冇整多咗張床咩？咁呢個稿去邊度拎嘅呢？就係呢，話說呢，我有一去咁我周圍行啦，點樣知呢？行蕩失咗路，因為你知道黑，冇理你死咗，你唔會翻到屋企嘅，因為你係直接冇咗呢個世界。所以呢，我呢就遇到一個黑曜石之類嘅嘢，跟住有個咁樣轉稿啦，下邊就擺住啲 TNT 嘅，有個陷阱儲物箱，咁有個咁樣嘅轉稿咁拎咗啦，跟住嗱臨跑啦，跟住爆咗嘅嗰度，唔記得咗邊度啦。Oh no！唔夠位咗，是但啦，就地瞓啦，又唔係未試過，個個人玩生存都試過啊呢啲嘢，拍唔到嘅。晚上而家仲未晚上啊？瞓啦，打啲雜草，瞓得啩？而家張床啊，我喺度，終於瞓得啦，咁搞錯。起身，早上好，早上好，一二三，哇，so sad，係一路爬上去啊！冇記錯嘅話，個橙就係冷，搞錯。呢個墨西哥大草原，直行呢，都係唔好跳啦。之後呢，嗰度有個村莊嘅，冇呃你啦，都話玩過嘅。冇食物，仲有塊牛扒，夠薑出嚟打笨Creeper 哥，我而家唔驚 Creeper 哥噶啦。咁點解呢度有啲條紋嘅呢？係佢啲血嚟嘅。我咁樣呢，佢有20滴血嘅，我打佢呢，佢扣好少血嘅咋。我對準佢呢，咁樣啦，我石劍打唔知佢幾多血，攞鐵劍打，死咗啦，條馬都冇喐過嘅，係啦，因為佢係唔會喐嘅，你放心啦。跟住有啲村民呢，係超級唔友善嘅。十支火把做啲咩呢？燒嘢食啊，燒唔到，咔嚓扣血。我唔知點解你 Minecraft 呢個 game 即係你補滿血呢，唔係即係你夠嘢食呢，佢就會補血噶。得閒嚟下呢度掃下貨先。有小麥熟咗，啲腐肉添，美味嘅嘢食啊，多麼的美味！加油啊！冇死咗唔知點算。火把梗係亂插噶啦。係啦，話說我呢把劍呢，仲有呢對鞋呢，就喺嗰度偷嘅。村莊呢有個有豬，不過豬都冇用啊呢家嘢。我要嘅係食物，唔係呢啲現成嘅嘢。咁我就打算唔再種小麥噶啦，我打算種啲胡蘿蔔啊、乜春啊、乜物啊嗰啲。
比較好賺。你有冇有橙啊？定執到啲咩啊？係嘛？執到個橙，火係粉啊！做 TNT 炸你屋企。如果兩個嚟換三個胡蘿蔔，咁兩個胡蘿蔔嚟換三個胡蘿蔔。誒，頭先咪見到有個熟咗啦咩？誒，真係㗎？算啦，引隻豬翻去。但係嗰邊係豬過嚟，come on，come on。咦，咁彩我係咪呢邊啊？村民呢，超級友善嘅，睇日啊！嗱，呢啲咧幾賤格，蜘蛛絲啊，嘢食啊，大家，唉，算啦，睇啦，唉，真係搞錯，有咩啊？28張紙，咦，度有傾喎呢個，用啲咩可以帶咗村民啊？講出你的心事吧。你想咩？Holy shit！我竟然殺咗佢。算啦，鐵劍就係咁用噶啦。佢俾一鐵劍係咁用噶啦。金子超呢個補兩格，是但。我冇補。呢仲有一隻豬。Oh no！What the hell？帶啲牛翻去先，帶啲牛翻去先。我屋企在哪？呢個有蘑菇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嗰邊呢？呢度嗰個應該係1.7啊！大家直行就翻到屋企噶啦，直行就係贏噶啦。個獅子之囚唔知俾我做咩，把啲煤炭我仲要燒嘅，真係 O 咗咯。你俾我真係冇用嘅。我拎嗰啲係煤礦嚟嘅，不過都好嘅，唔使燒石頭，燒石抌咩？抌咗佢啦。引你翻去 ，come on 小雞雞，係喎，雞唔食小麥噶喎，佢係食種子啊嘛，唔係啊？啦，我的家在哪？好似蕩失路喎。咦？呢啲甘蔗呢？話呢啲係咪有冇人嚟過啊？睇下嗱，我拎啲甘蔗翻去種，做啲紙，做地圖。咩世界啊？啲牛，唉，算啦，佢係咁蠢噶啦。我睇下我54個小麥，全部都唔係。唉，陰公咯。屋企咧，講我屋企邊？哇，大閘窩，有生命發個光，一隻就 hold 到。嚟豬胡蘿蔔啊！行啦 ，Let's go！ 哎，你屋企養咗佢添，算屋企仲有。你自己慢慢喺度有心心啦，我唔理你噶啦，生下好死又好啦。其實我覺得今集我好似又係喺度呢個睇我嚟旅行。好啦，今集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